好，最後一題啦 Factor 咁有個鋭角三角形 STU，陣間應該有用嘅。咁啊，畫佢出嚟先啦。STU I 就係 circumcenter，咁有個圓形。咁如果 acute angle 咧，咁呢個應該會係圓心，佢個 circumcenter 佢應該個 centre 入面。咁我哋畫好啦。STU 咁呢個就 I 啦。咁 area of IUT STU IUT 就叫 S ISU 咧就叫 T， 咁 ITS 咧就叫 U， 咁 UI 咧就要 extend， 太花啦，我用鉛筆啦 extend 就 meet ST upon W 咁樣啦。好 ，using the fact that TWS 就係 S 比 T express OW in terms of S T OS， 即係呢個計到嘅，俾到你嘅 OT 係啦。好咁啊，其實佢可以唔俾個提示你嘅。咁 S 同 T 點揾呢？因為咧呢個面積係 S 同 T 啦。咁我哋有個學過係即係底乘高係面積啊嘛，即係佢哋係同底啦，只不過高唔同啫嘛。佢個高個角子係呢兩個係啦，咁所以就 S 比 T 啦，係啦 ，S 比 T 就係呢個面積 S 同 T 啦。咁我哋雙 centre 啦，我哋叻咗個radius 做 R 啦，即係有用嘅。咁 OW 咁唔好覺得第一 part 好難啦，因為我哋 O 係某點，咁我哋有 OS 有 OT 咪計到咯，係咪？咁佢都話 OSOT 啫嘛，咁所以咧有 section formula 啊，即係第一 part 我寫喺度啦。TWS 就係 S 比 T， 咁所以咧 OW 咧就係 OS 乘 S， 跟住咧 OT 咧就乘 T 對面呢個，咁我就加 S 加 T 啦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 UI 比 RU 就係 S 加 T 比 U。